去海山樓咧，係由呢個鰂魚涌地鐵站開始出咗嚟之後咧，就咁樣行過去。好啦，咁跟住咧，我哋而家去到海景樓。海景樓同埋海山樓呢兩個字啦，咁就由呢個入去啊。入到嚟之後咧，都仲未見到有啲咩特別。就帶俾大家呢個怪獸大廈好出名嘅。世界都知啦，呢個就係怪獸大廈、海山樓、海景樓。